我會 suggest 一個大家可以低調啲可以做嘅方法咯，就係而家其實好多社交平台開始越嚟越去關注呢個責任噶啦，就係其實你可以 report 嘅，係我覺得如果大家真係見到一啲覺得唔應該嘅過分嘅，我覺得可以選擇 report 咯，係或者封鎖咯，係啊。即係呢個就係一個比較 mild 啲嘅方法去軟對抗翻呢一啲嘅仇恨言論。我覺得都唔係軟對抗，呢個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嚟嘅。即係你入去鬧佢，即係 let's say，即係你見到佢哋 body shame 咁，然後你又入去鬧翻佢，咁嘅嗰樣嘢唔會有結果嘅。你個 post 仲會更加 viral 添。係啊，唔會有結果嘅。然後佢唔同你講道理㗎啦嘛。你同佢講道理冇用㗎，即係有時係佢會開始扯佢就係咁係啊嘛，我有講錯咩？咁樣你睇下佢嘅身材差啊嘛，咁啊，即係佢會唔同你講道理嘅，所以冇意思拗落去。咁不如直接用翻社交平台嘅功能嚟。喺你心目中，即係一個烏托邦問題，你覺得理想嘅一個網絡環境啊，或者網絡文化應該係點樣咧？你覺得即係香港嘅網絡文化，你想佢變成點樣嘅一個樣咧？我哋應該用理性去打非理性。即係如果有個人佢就係仇恨，我哋真係好樣衰，你唔應該，你真係好乞人憎，你講嘢好難聽，你唔好做主持啊，垃圾嚟㗎你係 ，OK 咁樣鬧你。我哋用理性去回應，即係，譬如問佢點解啊？唔係喎，我覺得其實佢呢樣嘢，佢做呢樣嘢做得好好喎，佢笑容好好喎，唔係喎，佢好有理據㗎喎，把聲好洪亮，或者甚至乎問翻佢點解你覺得佢好垃圾嘅？或者甚至乎唔同佢溝通，係即係你如果想溝通，我就覺得用理性去對付非理性。即係如果你去同佢話，喂你好好咩？你出嚟做啊！即係你憑咩咁鬧人啊？你識鬼咩？喂你知唔知咩？即係喺鬥鬧咧，你用非理性對非理性係冇意思嘅。即係嗰樣嘢係一個係鬥嘈嘅啫。如果我嘅烏托邦啊，就係理性去，即係如果我通常譬如我咪話有時會對我睇到一啲對我不實嘅説話、誣蔑嘅説話，我會最唔開心嘅。我通常最開心嗰一刻咧，就唔係有個 fans 出嚟鬧翻佢，係有個 fans 直接道出一個事實，係冷靜溫柔理性地道出一啲真相事實，我就會舒服晒，我就好開心啦。所以我嘅烏托邦係，我覺得係理性對抗非理性嗱，即係個個都建構緊呢一個網絡世界嘅自己嘅時候，你好難同佢講唔建構嘅。但係你可唔可以即係我會覺得就係唔好係全部咯，唔好係即係唔好網絡大於現實咯，可唔可以平衡翻啲咯？即係我去翻去，我唔俾網絡變成我嘅現實咯。我如果我好虛咁講啊。網絡就係網絡咯，即係我嘅現實仍然係我要將佢兩樣嘢分翻開。